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朱咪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三藩市94112睇一間完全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前邊右手邊咧就係車房啦，跟住左手邊咧有條走廊，直接通到去 backyard。好，跟我入屋睇下。哇！你睇下呢個客廳幾大幾闊落幾光猛，嗱仲留翻個火爐俾你啊！嗱呢個窗咧就對住大街嘅，我啊最中意呢間屋啦，夠晒多窗啊，同埋咧停車又方便，佢每一個窗咧都可以望到有 view 嘅。嗱呢間屋咧就大家最中意嘅層半屋。嗱客廳過嚟呢度咧就係個飯廳，呢個係第一個飯廳咗，佢有兩個飯廳啊！嗱呢個飯廳都係一樣有窗啊！嗱過到嚟咧。先嚟參觀下佢個廚房先。嗱，呢個廚房咧就開放式廚房，我係最中意噶啦。哇，你睇幾光猛？點解？有 skyline 噶嘛，拎包入住咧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廚房過嚟呢邊咧都仲有一個飯廳。呢個飯廳一樣有窗啊。嗱，過嚟睇下，佢每一個窗望出去咧都有 view 啊。嗱，呢度咧就係 backyard啦。哇，係咪好靚咧？嗱，呢一度咧就有一房一廁嘅。過嚟睇下佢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個房間一樣咁大咁闊落，一樣有窗。哇！嗱，有自己嘅入場衣櫃啊。嗱，每一個窗真係冇講錯啊。嗱，每一個窗望出去都有 view 啊。嗱，過嚟啊，睇埋個洗手間先。嗱，一樓呢度咧就係一房一廁啊，二樓咧就係兩房一廁。嗱，呢個廁所一樣有窗啊。好，跟我上嚟二樓睇下先。嗱，一上嚟你睇呢個房間幾大幾闊落，嗱又係窗啦，嗱一樣有 view 噶，幾光猛，交通方便，停車方便啊，嗱一樣有自己嘅入場衣櫃，過嚟睇下洗手間先。樓上呢度咧就兩房一廁，有足夠嘅收納空間。嗱呢個洗手間都一樣咁大咁闊落嘅，一樣咁光猛，都係有 skyline 嘅。過嚟睇埋第三間房先，呢間房一樣咁大咁闊落，嗱一樣又有窗，一樣係有 view， 對住個 backyard。啊 backyard 幾靚 ，backyard 同你整好埋啊！好，跟我落嚟車庫睇下先。哇！你睇呢個車房幾大，停兩部車絕對冇問題㗎。呢度啊本身停車就已經好方便啦。嗱呢個車房仲有窗啊！嗱呢度仲可以停一部車，乾洗衣機同你預留埋啊！嗱出嚟呢度咧就係 backyard， 出嚟 backyard 睇下。哇！你睇個 backyard， 嗱呢一度咧就係第一部分嘅 backyard， 嗱呢邊個 backyard 仲大咧，有 view 噶 backyard 同你整好埋啦，係咪好靚咧？記住買屋一定要揾朱咪哥啊！